嗱，咁咧就首先咧就，如果逢係講緊 deceased 咧，deceased 咧就即係過咗身嘅死人啦。咁咧佢哋嗰度咧正常嚟講咧，如果唔係 joint tenant 咧，佢係一定要法庭認可，因為認可要有一個死亡證書嘅。咁咧，另外咧就係要有一個 probate court。probate court 咧就即係愛嚟審判究竟呢間屋咧係邊個先至係真正主權嘅人啊咁咯。咁嗱喺 court 度咧，我哋知道咧地產咧，除咗 probate court 啦，仲有就係 superior court 啦。superior court 咧就係逢係嗰啲同錢銀有關嘅，喺地產方面，你告我告你嘅，咁就係 superior court 啦。跟住咧就小額啦 ，small claim 啦。small claim 咧，我哋要記嘅咧喺地產度咧，就係話第一係冇律師嘅，冇 attorney 嘅。其實咧，實際咧 attorney 可以寫信嘅嚇，代表是但一方，只不過佢唔可以 physically 出席啫。第二咧，而家應該係7500 maximum， 高過7500嘅時候咧，咁咧小額就會提升去 superior court 㗎。跟住咧 superior court file 好快嘅，好樣嘢好簡單嘅啫。話明小額就係即係話佢覺得7500根本就唔係啲乜嘢。咁除咗呢三個之外咧 court 咧應該都冇㗎啦。上訴呢個字咧叫 appeal，A-P-E-A-L， 我哋學埋啦。咁而喺我哋地產嗰啲法律字咧，我哋可以學多幾個啦。affidavit 呢個咧就即係話咧係嗰個宣誓嗰個字啊。disposition 口供，即係作供。喺我哋地產裏邊嘅一啲法律嘅字咧 device 啊嗰啲，即係之前都講過啦嚇。device 就係嗰個死物㗎啦，係即係嗰個係 real property 嘅遺留，即係嗰個人遺留咗去，即係例如我爸爸俾間屋我，就俾架車我，架車咧就叫 bequest 啊。因為架車咧係personal property 嚟嘅，呢個咧就係實業嚟㗎，實物嚟㗎。咁我爸爸離開咗啦嚇，咁或者啲錢啊、嗰啲 cash 啊，咁嗰啲都係叫 bequest 啊。咁另外有邊啲字係同法庭有關嘅咧？就我諗大致上都係咁，attorney in fact、attorney by law 嗰啲咯。